我哋都幾中意食榴蓮㗎，但係就係唔係好識食咯。所以賣榴蓮我哋都會買平啲嘅 Durian Kampung 或者 D24，因為驚俾人呃。賣貴嘅品種又會覺得差別唔係好大，好似唔識欣賞。今日難得有位對榴蓮有研究嘅朋友仔追榴蓮追到嚟半鐘，咁我哋梗係跟住上，趁機學下嘢。食神嚟到半鐘帶我哋去食榴蓮啊！係啊，追蹤呢個追蹤到嚟呢度啊，唔知咩咁犀利啊！賣晒咗，賣晒咗啊！賣晒咗。明天請早啊！點解會嚟呢度嘅？呢度睇到佢 post 嘅榴蓮係咪？第一個係8分啦，第二好似睇到好多黑金。你講老樹，黑金係咩意思啊？你嘅嗰個 flash 推出嚟係我車嘅方，好食啲。黑青咗嘅肉包，俾人打過。打落嚟先。睇佢嘅嗰個，呢個係睇佢嘅新唔新鮮，係咪？又清清地又新鮮啦。係，學咗你啦，食睇過。賣榴蓮唔可以買咩啊？外賣有咁樣笠落去嘅，因為咧少啲肉。邊度你有冇人？等陣再你哋叫你 boss 度睇。Durian Boss 係咩？嗰個 Hero 出邊嗰間哦。嗰間好紅下喎，因為佢要做 marketing 啊，定係因為哦。多數靠生活費，去貨去好快。咁佢係放邊度啊？你講嘅唔知我跟你。以前我係食過咧，佢係客格嘅做好嘅，去嗰度攞貨。依家係版嘅時陣嘛，數問佢咯，邊度係？呢個係 Durian Farm 888啊。係，如果你上網問佢嘅話，佢成日點我去大家講嘅。咁係幾時先喺呢度開啊？唔知啊，靠運台，睇下 Facebook 啦，佢有話喺度開，你就嚟啦。住出嘅話，可以嚟試下。上網買好方便嘅而家，因為人哋都有食過飛飛嚟嘅。戰爭，飛飛嚟戰爭，我都唔係。兩個啊？現在6點少了是吧？差不多完了。差不多完了。然後那邊一樣，那邊比較多貨，都是一樣的。這個是擺喺哪裡哦？老的。可以放一些壳啊，你去喝水，2個就可以了。個殼 brown color 咧唔係青嘅咧，就因為曬得太陽多。咁曬得太陽多即係咩意思啊？好定唔好啊？高山榴蓮高度比較高嘛，它接觸陽光比較多。佢唔係放喺檔口度曬得多啦。你放在檔口只有1-2天，不足以讓你曬黑。你睇下而家啊，晏晝3點半，幾多人喺度食榴蓮 tea time？ 即係證明你打廣告掂咯。睇下我哋跟我哋嘅食神去，睇下有冇揀到啱嘅。呢度啲人諗食。唔啱啊！係真。啊，咁又係喎，不過色有少少朱古力咁啊。係，呢個想同你講，呢個色係有曬地用嘅色。得啦，唔使冇嘅啦。呢度青啲喎，啱唔啱心水啊？我哋家姐講買 XO。XO 啊 ，XO 有咩好啊？我冇咁嘅味道。So 除咗木沙天之外，你嘅 favourite 嘅 variety 係咩啊？食家無論點呢，最近食嗰個叫做吉濕咩啦，定嗰個好好食。嚇？間叫咩啊？開隻吊鏈啊？好大粒喎，真係。食翻呢個好平嘅啫。哦。有啊。拿翻10多幾多？525對。三叔咧，三叔幾多錢啊？3張包20，有啤本。冇3隻。我哋一張，係啊，邊個張？
Mà cái gì cũng được. 俾人哋落嚟，喺我哋呢度，我哋知道啦，要喺呢度鬼食嘅。Anh đi ăn chỉ kilo. Thấy cho nắp kệ đó. Đại ca,你咁樣講，我唔知點答你啊！整笑啫，即係度度都冇睇到足腳。啊，好少有嘅，呢個流嘅。走咗，哇，正啊！點樣睇？有大細個咯，呢個 A 果就38，呢個就28。咁 A 果啦。金黃色即係咩意思啊？熟得滯。係呢個橙橙地嘅色嘅。即係點講咧？點解會橙色嘅？係足腳嘅色嘅。哦，佢有少少好似黑青黑黑咁啦，苦咯。咁樣嘅顏色係咪好有啲？青嘅，冇當青。青因為係味可能唔夠熟，夠色，嘅味道就冇咁濃。即係咁啊，睇呢樣嘢。係咯，你淨係同我講有朱古力同青啫，而家人哋有金黃嘅。呢啲就呢啲藍嘅咯，呢啲色。哎呀，呢啲都好靚㗎啦。邊一隻係啲最靚嘅俾我？啱啱開檔。個零鐘係啱啱啊！係，嗰時未收到咯，仲有咁多。你哋冇打廣告啫。你應該肯上網講有足腳，我有足腳啊！冇啦，我哋冇打廣告啊！我哋唔係專科賣足腳啊！有包食喎，包嘅，包水、包生啊，味道就唔包啊！嘅呢啲口味好差人講啊！請問你考慮嘅如何？七18係咩種嚟？78苦嘅你都食晒。中意苦啊苦嘅78可以試下，廿五 OK。高山老樹24好食。啱，都係苦啊！呢個都係苦。有咩分別？XO 兩兄弟咯，同佢係。邊個？呢個高山24好食啲，好食啲。你睇樣樣嘢都要試一粒咗啦，咁樣。要嘅。係中文有名嘅卷姐咯，叫我上報都揾㗎啦。有88嘅，88係叫小甜甜花，嗰隻就好甜，嗰隻就。做咩佢嘅黑色人？我成日做咩咧？跌落嚟嘅。跌落嗰啲跌落地下，黑青咗啊！冇睇跌打啊，未好啊。你去邊度載咧？人哋載佢哋？我哋自己上載。去樓啊！哇，好勤力嘅。好啦，其實呢度上都唔會好遠。我哋早晨個零鐘咁咯，嚟講冇塞車。你係賣榴蓮啦，定係part time賣啊？我哋 full time 喎。full time 賣，擺喺呢度賣。我哋擺咗差唔多成個月噶咯。早晨冇啦，我哋開檔差唔多係1點2點咯，到夜晚12點啊。我試下咯。唔知啊，我睇係顏色好似好食嘅，有啲睇頭。係咪？又有鵝添喎，真係。真足腳啊！真足腳啊！哇，節活啊！係節活嘅，呢個係節流嘅。真好嘅。你頭嗰咪有時候咪同你哋買係咪？係會食到好啲。24都好靚嘅。前日可以去中國嗰個直係啊 direct flight。犀利啊！呢家馬來西亞出名啊！係中國唔俾咁樣 direct 入嚟之前。之前係冇同政府傾合約㗎嘛。哦。係2個月前先幫你傾㗎嘛。呢家出第一幫貨。咁我哋而家馬來西亞人冇得食好榴蓮。有。靚嘅榴蓮就攞全部去晒中國咗。不嬲都係咁啊！其實你講呢啲靚啊，其實中國有啲仲靚。仲靚。因為出口咗咪靚嘅。我哋未食到最靚嘅中華。你哋咪可以食啦。係咯。我哋都艱難啊！我哋都食唔到啊！我哋都係對果園㗎嘛，果主㗎嘛。佢都冇嗰啲出晒嗰啲出口咗。你就同你講呢啲係最靚咯，本地最靚，最靚，點知我哋食到啲正當係呢個，我哋自己出產榴蓮都係食唔到最靚。鬼叫你窮啊！有錢嗰啲嘢係78，呢個係78。哇！你睇你成個殼好似就不得咁啊！嗰個殼薄嘅另外一個標準啦，啲食物皮薄餡靚啊！好靚啊！呢個好食啊！呢個我都好中意食。莫大苦嘅我好中意食。等佢食邊一隻先？邊一隻先？食苦嘅先啦。唔好咯，呢個結啲咯，捉隻拉俾你食。貓咧？貓都唔夠佢肉。呢家啲貓冇以前咁正宗嘅。我哋叫做生樹，生樹即講比較後生啲嗰啲樹啊。哦。所以你食落去比較甜啲嘅呢家啲貓喎，冇咩甘香味嘅。其實都有老樹嘅。係。因為攞貨貴啲，好多人唔買。係。
減低成本嘛，所以依家啲貓王啊，越賣越平啊。唔知點講到我咁誇張鳩？唔係你知道邊個打邊個咁知道嘅，我哋知道嘅，有留意㗎啦，我哋留意，因為我哋唔知嘛。咁呢個佢嘅色都係咁。佢嘅色嚟嘅，係乾包嘅。好啦，慢慢試下啦，多謝你哋啊！係電話冇？0123778082我姓唐啊，通常都擺呢度啦，就喺度㗎啦，呢個位㗎，唔係呢度就上少少啦，就每個season都會嚟啦。會㗎，會長期啦。好，第日多2日應該有埋臭豆㗎啦，我哋好靚啊臭豆，中意食。中意啊！霸啲豆啊，啲霸啲臭豆啊，好粒嘅，多幾日啦。上排都有埋山咗啦。冷室咧，冷室你哋冇啊？冷室等住我。琴日有紅卡，XO 埋晒咯。熱股嘛，五字歌啊，五字歌啊有啊。應該有，聽日有。我邊度啊？和風嗰邊。好食過貓山王。五子果啊！佢個果5個字咁樣嘅，係啊，好似花咁樣嘅花瓣，一日嚟唔多啊。好靚得嚟都係5、6啦，係咁上下啫啦。OK，食邊隻先？點解？我哋買咗木生，買咗 XO， 買咗 D78同埋竹藥。通常係淡味嘅食先，食到最尾係重口味嘅，所以應該係24先，即是 XO 食最 cheap 嗰隻係咪？你派先。我冇講啦，你講緊食最 cheap 嗰隻，呢個人哋以前都係曾經嘅果王，未Musang King未出嚟之前就係佢啦。佢嘅名都已經好強嘅 XO Link。XO 同啲人哋，我問翻個味道先。你唔係話一樣咩兄弟啊定咩鬼嘢？我分唔甜啊！ OK，尊口味如何？XO 嚟㗎，呢個真係 XO 嚟嘅。哎呀，好似應該 OK 食過仲更加嘅。好食嘅。同苦都。酸食到冇反應，呢位唔係幾識食嘅，講嚟聽下。爭啲啊！清香喎，清香淡味啲啦，即係話。因為我中意苦嘅，所以呢個咧就個味咁啱。但係佢甜味係，因為我中意苦，呢個冇苦，跟住佢又冇話十分甜，所以佢係淡啲嘅，唔係嗰個 XO。XO 不嬲，by right suppose 係苦嘅。以我條切脷嚟講，冇咩問題啊！即係話我唔會覺得係淡咯，正常榴蓮都得，因為有榴蓮味。有冇？中意係多肉啦，中意係冇乾啦，juicy啲，有榴蓮味，不過唔苦啊，應該係講佢冇特別苦，所以你感覺到你好似一個普通嘅榴蓮，但係口感嚟講 OK 啦，我俾你過關。你有冇嘢講啊？好食，呢個仲最 cheap 啦。簡單食，我中意食。你中唔中意唔同層次嘅榴蓮嘅 expertise 啊？口味唔係 expertise。我哋唔 expert 㗎，事先聲明啊，係個人口味啫啊。下一隻我哋試呢個 D78。你單睇個外表，你有咩期待？其實我對榴蓮咧，我唯一期待就係佢苦啫。不過睇個樣係幾 creamy 啊！唔一定冇生傾唔一定。冇生傾唔苦㗎，唔一定苦，唔係唔苦。香啲，唔係好青，笨津味，榴蓮味㗎。重口味啲啦，係真係啱我食，因為佢唔係咁快就食我味。啲快啲，感覺就 soft 啲。我知點解你講笨津啊，因為咧食落去啊，好似有一啖發酵味咁樣嘅花椒味，嗰個係榴蓮味，所以佢 juicy 啲。而且佢嘅 texture 係特別腍、特別水啲嘅，其實水得嚟唔係淡嗰啲。我啲唔係professional嚟嘅。我問你講係呢個要 practice 翻嚟嘅，講啫，你可以講得出，但係你唔知道咁樣嘅 profile 係好定係唔好。就係呢個同頭先相比，邊一隻你中意啲？嗱，咁好難講啊，點樣講咧？我會形容呢個係特別啲啦。之前嗰個就好似一個簡單好食嘅榴蓮，呢個咧會特別啲 ，because 係 soft、juicy 同埋有嗰個發酵味。但係都睇你咯，睇你中意食特別啲嘅口味嘅榴蓮咧，就你中意食大眾口味嘅榴蓮。你可以試到咁多味嘅，
都試唔出啊！咁即係我條脷勁啲。你把口勁啲，我一啖食落去，我會中意呢隻多啲。雖然會中意係多啲啦，但係唔係太明顯咯，我覺得。你頭先見到啲插白，你覺得你想試呢個點解咧？我未食過試下。哦，咁又冇 meet 到你 expectation 啊？冇啊？點解咧？唔知喎。咁下一個係咩？哦，呢個先係你呢個係酥酥黏黏、酥酥黏黏嘅迪加竹腳，有少少鴨屎黃。哇！呢個睇佢個樣咧，就真係幾靚下。係咯，有啲巢皮黑黑地咁嘅感覺。你食先，係食榴蓮唔係一定我食係啦，我哋要食榴蓮。味啊，味邊嘅嗰度啊？點解啊？識有缽啊嘛。少核多肉。不過我中意嘅缽，因為係有個缽啦，我就中意食嘅缽啫。係啊，缽靚啊。係啊，我覺得有個缽喺度好似好食啲。揀個缽嚟食啊！咁你分唔分得出邊隻係缽頭，邊隻係缽尾啊？我攞個缽尖啲嘅麥味咯。哦，尖啲。好食。清香，不過佢唔係好濃，佢唔係好苦嗰種，佢有輕微嘅苦啊，不過佢咩？頭先個啲插白咧好水，呢個咧 creamy 啲。跟住佢清香。即係唔係好重榴蓮味啊？葱榴蓮味。你話清香啊嘛？清香榴蓮味啊！不過嗰個 XO 咧就十分清香，我會中意再苦啲嘅。感覺上啊，嗰個咩飛飛定飄飄啊嗰隻。啊，飛飛。飛飛榴蓮真係好似苦啲嘅。啊，嗰隻苦啲，不過都有嗰個回甘嗰個味喎。係咯，呢個。嗰種苦苦地嘅味翻嚟啊！呢個就係一個層次啊。你有冇嘢講？你講先啊！食過更加好食。OK。所以咧，有時啲嘢啊，食過太多好食，好多嘢就覺得唔好食。你應該有嘢講。阿姐有嘢講啊！佢諗。阿姐一陣間再翻嚟啊！呢個真係好特別，都有少少發酵嘅榴蓮味。食落去有少少苦 ，creamy 大水。咁你排位啊？因為呢個我感覺上係苦啲，所以會勝過頭先啲茶白。但有冇好好食咧？啊，咁就可能未知嘅。暫時生兜入邊呢個可能最好食啦。呢個有多少濕？係咯，水水。是不好的。咁水水點解啊？係咪試真有關係咧？落水太多出嚟水水。可能唔靚啊，唔夠乾，我哋講唔夠乾身。唔夠乾，但係太乾身又唔好喎，太乾身乾包唔好食喎。個人口味咯。唔係，有時候乾身唔係代表係好乾嗰隻。有啲時候都講做咩咁黏好，即是講嗰樣佢係比較黐多少。個 texture 比較黐多少，好似食糯米咁，你咁樣嘅意思咯。所以你食開個好食嘅竹腳係咩點樣樣嘅？呢個乾身啲，呢個乾身啲。定嘅，有時候係咁樣嘅。你炒飯食係咪？你會覺得特別好食。你記憶中嘅嗰個味道，但嗰次買到咧係真係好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味道係遠都聞到好香，成架車係個榴蓮味道啦，都係中等嘅 size 咯。嗰陣時食到真係〜我哋自己都一食難忘，係，跟住再都揾唔翻嗰種味道啦。榴蓮係咁樣嘅，即是講，無論都同一棵樹跌落嚟，都不可能做到每一次它的味道都是標準。所以每一批都係獨一無二嘅。所以買榴蓮嘅時候買好重要嘅一點，聽到阿姐買一粒先，我買兩粒。試咗味道先，好食再去買多啲。貓喵，呢個係第一檔買嘅係咪？係，有貓山王。啊，跟住榴蓮咧，仲有時候我食呢啲單房嘅，我哋呢啲叫單房。點樣單房？一個包一個，得一包啫。哦，點解咧？冇人幫佢爭係咪？頭先未解釋到做咩事咧？因為嗰個榴蓮做咩事吊住係咪？我食尖嘅嗰度咧。啊，因為啲嘢全部漏晒喺下邊度。要春流晒喺下邊。咁食咩食個單包咧？即是講佢一包得
一個房得一包，即是講佢嘅 nutrient 冇 concentrate， 冇分薄俾其他人，所以佢咪嗰個味道就會濃啲。試試，係咪真係單包會好食啲？我睇過好似靚乾身靚啱。如果佢真係夠乾嘅話啦，你係搣得到嘅，即係講搣成個肉搣出嚟，咪乾啲嘅。呢個的確冇水乾啲，即係有發酵味。講真啦 ，MK 嘅嗰個 texture， even 都唔同嘅 quality 啦。MK 會比較 consistent。係啊，有時我驚 MK 太過 creamy 咗。creamy 係點？你嘅 creamy 係咩水啊？定係好滯，好滯啊！會好腍咯，好似甜品咁咯，係咯。但係呢個 OK 啦，因為太過 creamy 容易滯。太過 creamy 你好似甜品咁講，你嘅感覺係唔似榴蓮啊！榴蓮就係甜品嚟㗎嘛。有人食榴蓮會打一 T 嘅喎。係啊，冇味啊，就係咁嘅味咯。淨係對冇新天識打一 T 啫。點解？知唔知點解？唔知喎，炒米飛嗰樣咁。最重榴蓮味，可能係冇新天咯。咁即係呢一台嚟講咧，呢個木山傾嘅最重榴蓮味，最 creamy。點解我食到都覺得苦苦地咁？哦，呢幾個入邊佢轉最苦。係咯。我知點解，其他嘅水啲。呢個比較乾身嘅，個味道係好重。咁咪有再接再厲，玩更加好食，更加勁。當時我哋買咗咧，會試下嗰個味道，未放雪櫃，跟住再放雪櫃，再攞出嚟食。有啲咧放喺雪櫃咧，特別佢嘅味道係唔一樣嘅。係啦係啦。XO 放喺雪櫃唔好食。佢已經唔夠重味咗，你再放雪櫃係咪係冇味道？秘式嘅我咧即係榴蓮手霜係特別好食嘅。喲，佢係咪真係手霜咧？你睇樣係手霜。手霜唔係手霜。點解咁樣我唔知，未讀到喎。你自己上 Google 揾下，點解榴蓮會黑金？咩原因？哦，哎呦，頭先嗰黑妹攞去掉咗。所以呢個咧係咩？呢個都係 XO 嚟嘅。哦，呢個夠苦啊！有味嗰嚿榴蓮味，咁原來全場最好食係佢啊！真係，好彩買榴啦，哇！卒之攞翻個彩咗。啱喺呢度搞婚宴嘅，因為而家俾人將翻咗。冇嘢㗎，呢頭先證明你賣榴蓮同埋食榴蓮唔係真係好睇嘅嗰個運氣。嗯，最好食嘅呢隻。係啊，你覺得係最好食？呢度兩位都講呢個係最好食咗。唔係抄我㗎你，我唔中意食嗰個發燒好大。哦，梗係我屋企黑青，我俾人打啦。咁辛苦係咪？你係咪而家到黑青嘅？係都黑嘅人。你唔好尊重佢哋先冇。你唔好摻其他嘅味道一齊，跟住你又講佢唔好食。佢咧嘅 texture 咧。稀又唔係水嗰隻，真係食。但係稀又唔係貓山王嗰隻剛剛嗰隻咯，隻出嚟好特別啊！但我形容唔到。佢係冇發酵啊，但係我又冇覺得佢係一個好香嘅榴蓮味咯。我覺得佢真係似貓山王少少。足球好食啲，人貓好食啲。貓山王好食啲。等我試下先。係呢個唔夠苦，我中意苦嘅，但係佢嘅 texture 我中意。但味道我覺得爭到啲。我中意重口味，佢嘅 creamy 度適中，佢唔會太水，佢唔會十分乾身啲啦。即係啲有咩補充？我哋依家留翻俾你食。我係粥腳啫。粥腳你咪要 SEO 咩？侵多。你侵咗之後啊，你食翻你哋分唔分得出？分得出。我哋食嘅冇唔記得咗，冇講嘢，唔記得試啲口味啊，冇晒啊！個形狀都唔一樣，呢個瘦啲嘛，係咪？呢個係粥腳。哦，呢個肥啲嘛，呢個係貓咯，黃啲咯，黃撳撳咯，睇就知咯。而家冇咩睇得出。淺黃，俾人打傷咗。呢個係賴，有多少帶多少賴。呢個係奶貓黃，其實呢個都有黑青嘅。係啊，應該食呢個。要食一隻耳咁。太水啦。點解要耳粒？你頭先講你知嘅。絕物仔。啱，它的營養全部在那個果肉那邊。哦，連核都冇啖好食啊！唔知大家對食榴蓮有咩心得呢？請留言分享啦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榴蓮分享會，
咁就幫手撳 like、share 埋條片出去啦。廢話連篇，食神食先。先，唔好咁咯，唔好一味叫人哋食神 ，expectation 太高咁你咗，人哋講啲咩食神嚟嘅，頂你個！咁我哋呢度嚟講咧，你係食神嚟喎。咁你幫自己起翻個名啦，叫孫孫啊。啊，係啱。孫孫。出邊有好多嘛，普通都係叫孫孫。孫孫來。呢啲就有富啲啦，係有認知嘅，係有知識嘅。其實我好抗拒嗰個富啲嘅名嘅。咁應該叫咩？唔知我中意食嘢嘅人。食神咯。你唔係食興趣，唔係食家就係仙家。我所知，所以咪叫民間食神咯，唔係大食神嘛。民間咧係有好多個食神。突然之間講到風聲飯出嚟喎。你係咪幫我放啤啤頭㗎？拋頭露面咗啦 ，creamy。佢都有啲 creamy 嘅。因為係大包肉。你未食嘅人喺度講咁多嘢，我驚你冇嘢講，我幫你嘛，自己嚟口窒窒咁咯，話我俾壓力你咁咯，唉，你講啊，我唔講啊，你講啊。所以由此證明咗係冇 cheap 你呢條事嘅。哦，你知點解 cheap 你冇？唔知。因為咧，有時你食嘢啊，你就掛住食啫，你就啵啵啵啵啵啵，然後食咗之後，你都唔知自己食咗啲咩咁喎。So when you want to describe something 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食得慢啲。品嚐多啲，你咪 profile 到嗰個榴蓮咯。如果你冇開架記錄我都係啵又食晒啦，又唔知咩味啦，係咪？去食靚嘅榴蓮去邊度食？香港。係。香港全部靚嘅都飛晒嗰度。我唔係中國啊。之前中國係入唔到 fresh fruit，淨係可以嗰啲frozen 咗嘅。佢下次咧要搭飛機到去香港食榴蓮榴蓮。真係陰功咯！有諗過呢個嘢。哇，果然係榴蓮嘅狂熱愛好啊！